三個中產黨，係咁啊！今日咧，我諗咧播出嘅時候咧，這個反蒙面法咧都已經咧係立法咗一個星期噶啦。咁就想問翻兩位啦，你哋對於呢個反蒙面法嘅睇法係點咧？你講先，我講先，你講先啦。嗱，從來我就覺得，因為都有報紙好早即刻打俾我問我咩反應，咁我呢個係好黃嘅報紙嚟嘅。咁我同個個都係咁講噶啦。我覺得即係佢。俾市民的反應是一定是他們很反感，最主要的反應就是市民反感，而他有很多即係將啦啲僆仔衝擊嗰啲嘅，你出子彈啊剩佢都不怕的話，佢點解會怕你的蒙面法呢？即係你拉他的時候咁高速度作用又如何呢？都是同其中行為。係啦，咪就係啦，即係變咗係除了令到市民很反感之外，就實質是得打唔即係從立法，然後佢。他講講法係會係止暴制亂好，或者咩？我覺得達唔到呢樣嘢。咁而我哋好快亦都見到佢立咗法之後，跟住嗰幾日發生咩事，亦都係印證咗我之前講嘅嘢。咁呢啲最簡單個分析就係咁樣。好，我就覺得即係佢哋應該首先知道就係冇辦法冇乜用，即係冇用呢樣嘢，佢冇可能即係蠢到咁都唔知嘅。咁亦都好多人會講過佢其實為緊急法鋪路，因為反蒙面法其實全世界都有嘅。咁所以如果佢立嘅時候咧，用緊急法立呢條法例嘅時候，其他外國唔會咁反對咁多，因為我都有，你唔可以鬧，你好難鬧佢噶嘛。咁遲啲咁你緊急法做咗呢個先例之後，緊急法再立第二啲法，即係呢個係個睇法。但係有一個技術上嘅錯誤就係佢話。我是看二手報道的，是說是他不是緊急狀態香港。如果你說不是緊急狀態而用緊急法的話，司法覆核是有問題的，即是可能會被人司法覆核成功的。即是這個是一個技術上的問題。但是當然後來他開過幾一輪之後，跟著說是緊急狀態啦。OK，但是我就覺得即係佢應該係一系列嘅時候，佢而家唔係咁怕，將件事件去激化，佢應該係唯恐天下不亂，因為我覺得佢哋唔想區選，即係呢個就係背後個動機，個即係政治經濟嗰個動機。冇錯，我覺得會有一系列嘅骨牌效應，而嗰一個係好震驚嘅，區選之後立會，立會之後行政長官，咁你。可以知道你是數到票的，林鄭月娥有777票，即是說你是只是多178票就可以了。而假設現在的狀況，我估如果就這樣去搞的話，是隨時會失100票以上的，即是說他，即是阿爺控制行政長官，連控制行政長官這個位都會有危機，即是可能是全面崩潰的。不如大家一起攬住不要選你，有你暴動好過被你選過，即係呢個睇法。首先要補充翻啦，咁呢個緊急情況規例條例第21条咧，其實就講明，在行政長官同行政會議認為屬緊急情況或危害公安的情況時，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可訂立任何他認為合乎公眾利益的規例。所以咧，雖然呢一個咧就叫做緊急情況規例條例。但就從來冇話到咧，成立呢條條例就等於緊急狀況，因為咧仲有另外一個條件可以實行嘅，就係呢個危害公安。所以我首先就要鬧翻嗰班垃圾 KOL， 即係個個喺度講話，哎呀死啦！今次咧保險唔賠啦，星期二一定翻唔到工啦。喂，你哋睇清楚條條例先開始講嘢啦，好唔好？即係咧，你可以贊成或者反對緊急法。但是緊急法已經清楚寫明，緊急法就是不等於緊急狀態的，所以呢麻煩你們就搞清楚，即是看清楚條例才開始評論這件事。第二樣當然就是剛才周燕大師講到，他說喂，那會不會就是即是現在坊間很多人都是好像你這樣說，第一件事就是喂，蒙面法沒用的啦，人都不害怕的啦。那害不害怕呢？我想是一件事來的，但是另外一件事就是他要彰顯到這個政府不讓步的姿態才是重點嘛，即是他因為政府現在所有事都做了，即其實你反過來看，現在有什麼是蒙面法是做到的事，而過往的警察做不到的呢？
蒙面化是講咩啊？蒙面化是講佢可以在你認為身份有懷疑的時候，走去隨意剝咗你的面罩 check 你個樣啦。你不可以在嗰啲嘅非法集會或者合法的集會入邊你係蒙面啦，否則你可能會有刑事啦。嗯、喂，但係依家所有的警察都可以隨街掹你個口罩嚟睇你個樣喎。從任何的呢一個嘅合法或者非法集會都係可以隨意拘捕，我就不會咧用個角度去睇就話，哦反蒙面化咧，其實咧就係啲僆仔唔怕，你應該調翻轉去諗，即係依家所有嘢啲警察都做到，佢使乜要蒙面化咧？咁所以立蒙面化嘅原因，我就覺得唔係去阻嚇啲嘅市民，只不過就佢所有嘢都做曬啦，咁有啲咩可以仲話到俾人哋聽個政府係有個好堅決嘅信心係止暴制亂咧？咁咪就係喺現有嘅嘢再加多一樣，其實本身佢已經擁有嘅權力咯，咪就係呢個反蒙面化咯。咁至於咧，你講嗰個區選嘅問題咧，當然我就覺得好容易搞喎區選，因為你就算啲即係抗爭者唔出。咁嗰啲嘅即係你揾班白衫嚟搞啲搞路，咁依家佢都可以揾個藉口推遲噶嘛。咁、但係你要睇兩樣嘢咯。第一就係、是、你話班僆仔肯唔肯停咧？我話俾你一定肯停。喂，依家日日都搞，你知唔知啊？即係我唔知道你哋有冇即係感受到啦。由10月5日呢個反蒙面化開始，去到我哋錄音嘅呢一日，係每一晚都搞嘢。即係每一晚搞嘢咧，你俾班僆仔個諗法就係咩？就係、是。喂，晚晚都搞好鬼攰噶嘛？你叫我停翻幾日或者停翻一個禮拜，完全冇問題嘅。所以班僆仔話停就停，就係絕對係可以做到。嗱，當然啦，僆仔停就唔代表冇人會繼續搞事，因為總有啲人會想搞我個選舉噶嘛。但係咧，又有啲人講話，哎呀，立完呢個反蒙面化會搞啲僆仔搞我曬個選舉，我就絕對唔同意嘅。即係依家你叫班僆仔隨時啊，不如聽日唞三日。我哋可以投三人，完全冇問題。可以講呢個唔需要，因為個問題係咪係有個默契，佢哋自己做到。係啊，唔係因為你只要有一個好明確嘅理由，你話哦，譬如咁依家都搞咗成個月啦。喂，其實之前都試過㗎啦。佢話、喂，你可唔可以俾翻一兩日我哋和理非主導翻個運動啊？咁起初啲人都好抗拒，因為驚咧，即、就、係、是、喂你和理非主導咗個運動。咁之後咪即係散咗咯。咁而家就試過好多次，即係和理非主導完個運動，發覺冇咩突破，嗰啲勇武又出翻嚟啊嘛。咁、正正因為咁，所以個交替好容易做到啊。你話哦，區議會選舉前三日後三日，我哋唔好即係唔使後啦，即係前三日唔好搞事，後一日唔好搞事，俾佢點埋票，我咧完全冇問題嘅。咁所以咧，亦都係唔需要太擔心抗爭者會因為反蒙面化好嬲，跟住就會推翻個選舉而。調翻轉，反而你諗就係咁，佢推咗個反蒙面化之後，究竟呢個政府如果即係依家佢就講啦，佢就話喂，依家我要俾啲時間我林鄭喺度講話，我要俾啲時間我個反蒙面化先會生效喎。咁你覺得嗰啲嘅市民去到最尾係會忍耐到幾時咧？而忍耐到最尾，佢係會究竟 blame 啲抗爭者啊，定係 blame 個政府咧？我諗呢個反而先係重點啦。首先，我同意你嘅講法，就係關於佢咗嘅姿態問題。我唔肯定呢個，你講埋先。我講嘅意思即係話，反蒙面法至少可以綁到一部分嘅男士。即係反蒙面法至少男士，哎好啊，立咗反蒙面法啦咁樣樣。即係因為佢其實而家個問題就係一個男士分裂嘅問題。之後你首先會綁咗一部分男士。咁至於話抗爭者會唔會俾區議會開路咧選舉？我不懷疑啊 ，Henry 講呢個講法，但係我只係認為呢件事係唔係因為抗爭者被幫區議會答應幫區議會開路問題，而係林鄭會用咁樣嚟做一個藉口離去，即係話呢個唔係抗爭者嗰個主觀意願，而係林鄭有理冇理佢都話，因為咁樣樣，咁所以就會去推遲個區議會。即係我覺得呢個問題個主導權唔係喺個抗爭者度，因為你仲要話我之前嗰七日唔做，但係佢話我唔係啊，佢之前嗰14日已經宣布咗會推遲啦，咁所以已經唔存在一個咁樣嘅問題，即係林鄭嘅取態問題。有兩個問題嘅，都唔係話好唔同意，但係即係想大家討論一下姿態嗰、個角度，點解佢嗱呢個係可能一個係理一個理解啦。但係點解佢唔簡單單我未拉多啲人，又或者係即係？開槍嘅咁射多兩槍或者係點樣樣？拉多啲人唔關林鄭事啊嘛，係警察做噶嘛，林鄭冇做嘅嘢啊嘛。
要就要話俾人聽，我林鄭就係仲有辦法可以再將呢一個嘅社會更加加重我嗰個嘅力度去維穩啊嘛。咁但係會唔會有一個反效果，就係話你做完之後原來完全冇效嘅話，即係佢唔理嘅，總之我做咗就當做咗， okay, 做咗就當做到，又點樣咧？直情 OK， 而家係當然係有反效果啦。係啊，但係問題依個唔係一個反效果問題，佢淨係睇個正效果，反效果佢可能越反佢都唔介意。你唔介意個反效果嘅時候，你就淨係睇正面效果。正面效果就係至少有一部分藍絲拍手。因為幾多藍絲家講啊，佢話林鄭乜嘢都唔做嘅，咁因為做啲嘢俾你睇咯。咁做完唔 work 嘅，咁可以解釋就係喂唔夠力咯，咪再做其他咯。咁但起碼你都有做嘢啊嘛。因為林鄭而家最黑人憎嘅，其實黃絲或者你抗爭嗰啲人係唔係咁憎林鄭？我真係覺得。憎林鄭嗰啲人係藍絲憎林鄭，係憎得好緊要，係唔係太弱？係太忙，因為成件事你挑起嚟噶嘛，只係打交今時今日係你啊嘛，所以佢其實要箍嘅係藍絲，佢要唔係佢已經唔理嗰啲黃絲，但係藍絲係應該咁講，藍絲一開始嘅時候都從來未中意過佢噶啦，只不過即係含淚投票嘅啫，即係大家好憎佢，唉都冇辦法。但係而家連含淚都唔投票，或者含淚再含埋乜嘢 S 佢，咁所以就變咗到最後佢就要至少去綁翻一部分藍絲。我真係盡咗力。唔係啦嘛，全個香港不嬲都有四成幾藍絲啊，最少。你覺得兩成支持到喎？咁你嗰兩成幾佢 Q 咗邊咧？咪就係因為你乜差都冇做咯。所以嗱，即係好合理嘅依樣嘢。喂，箍梗係唔係箍啲冇可能箍到嘅人啦？你起碼都箍咗自己嘅基本盤先啦。即係而家佢因為即係消失咗兩個星期。跟住就全世界都覺得佢已經係冇用啦。咁但係依家共產黨又唔俾佢走喎，咁佢要重新建立翻佢管治權威，咪就一步一步嚟，咪就係由呢個反蒙面法開始咯。我再問多個問題，佢究竟你哋尤其是嗱，你話你係藍絲啊，咁佢有冇個諗法？究竟佢去做多幾耐？佢箍嚟做乜鬼咧？定係我一路都乜都唔做咁嘅，就等我等我算咯，做完咩？我諗你多少都有啲壓力嘅，即係你如果你真係可以乜？Kell 都唔做嘅話，你就不如一係真係辭職，唔通佢吹得你漲咩？你多少都有啲 peer pressure 嘅壓力嘅。咁而且再唔得嘅話，哎呀放假去旅行，咁你就吹到我漲咩？即係佢唔係殺手，真係唔理佢殺手，真係你真係一百萬嘅方法，唔通真係捉咗佢嘅槍斃咩？係唔會噶嘛？但係問題佢都要好好大膽做。另外一個問題，區選個問題，嗱你有少少唔係好同睇法啦。我想問嗱，我而家好多人講嘅。就話佢宣布咗蒙面法之後，嗰日出嚟做好多破壞咧，尤其是地鐵啊剩嗰啲咧，咁好多人話其實嗰啲唔係嗰啲卧底嚟嘅，即係嗰啲係差佬辦啊，或者係大家聽過係咪啊？呢個講法。咁如果係區選嗰個角度嘅話，如果佢真係純粹係諗住引啲人出嚟，或點話令到啲人興啊，或者係做啲嘢令到佢可以容易啲話係唔選啊咁樣，咁其實佢都有個方法去，即係究竟係佢做呢樣嘢，拉啲人出嚟去破壞啊，定係拉啲人有呢個氣氛，然後佢洗橫手或者點樣好，揾啲人出嚟破壞，然後入咗佢數，究竟係邊一樣咧？我諗我反對差佬破壞先，即係共產黨揾橫手破壞都唔少揾差佬啦，仲咁貴，即係都揾啲九唔搭八嘅人，即係有一萬個人可以做，點解要揾啲人工咁高？而係乜嘢咁咩嘅差佬咧？即係我絕對唔相信差佬破壞嘅，因為呢件事係嗰、那個夾埋默佢係啦，夾埋默佢啦。睇埋咁多廢腦嗰啲face 同埋啲新聞，唔係我認同，我梗係知啦。我叫你睇少啲啊，唔好搞到啊，俾呢班咁嘅人啊喺度傳播埋啲弱智嘅信息啦。我就要攞出嚟。你點會揾個差佬去搏嘢㗎？你揾個南亞搏嘢幾多錢？你揾個差佬搏嘢幾多錢？我唔好講個成本問題啊 ，hour rate 都唔同啦。即係呢啲咧又係黐線，我想講嗱，我比較 make sense 就話你揾啲退休警去咁都合理，咁退休警冇嘢做會做啊？呢位現役警察揾個卧底，你做乜要揾個卧底啫？你又係蒙面，佢又蒙面。我最搞笑睇過一個咧，佢影完相咧，佢話：佢話邊有咁大隻啊？呢個係姚松炎，我想講，所以姚松炎無論由學術角度、經濟角度同埋政治角度，佢都係一個弱智。OK。即係而家就呢咁嘅討論都係啦，係啦，即係我覺得我喺度奉勸嗰啲讀者，即係唔好睇埋呢啲咁樣咩警察卧底破壞啦，用下你個腦諗下。睇下笑話都好過，我覺得係啊。但係即係卧底，即係卧底呢樣嘢咧，我諗你首先要做一樣嘢，即係呢個施永青講過嘅一個類似嘅嘢，就係其實黑社會都有一個咁嘅講法，即係古時嘅曹幫咁，叫做準衝不準賴。準衝不準賴，即係你可以衝，唔可以賴。咁而家 OK， 你。支唔支持破壞地鐵先？你如果你一係你就割席，
破壞地鐵呢樣嘢，我係好憎嘅。嗯。咁 OK， 咁你咪話係差佬破壞咯。而家如果你唔破壞地鐵係冇問題嘅，差佬幫你破壞埋唔好咩？你明白啊？即係所以你首先要你成個邏輯你分清楚先啦，係邏輯問題。喂，係嘛？你而家喂有人幫我做埋喎，即係如果有人話殺警咁，喂。那個人是插莊架喎，不過你原來都想殺警嘅，咁有乜所謂啫？有人幫你做埋嘛，你必須要嗰樣嘢，你係好反對嗰樣嘢嘅。然之後有人幫你做埋嗰樣，你係人哋做嗰樣嘢，你先至可以反對噶嘛。嗰個邏輯問題嚟嘅，我覺得佢哋基本要解決咗邏輯問題先。不過我諗咧，拉得太遠講啊，我哋咧呢一節暫時去到依度啦。如果要再講破壞嗰啲嘢，我哋可能留翻下一節講。好，拜拜。